老松哦。梗係啦，你嗰把鉸攞，你嗰把嘢係攞斜咗。喂，呢個花綠收冇？聽唔到？花綠收冇？係咩要我攞埋佢啊？咪歪啊！歪咗。係。花咗。有頭嘅啊？放一放啊！放夾興啊？冇夾興嗰隻啊？啊？好似冇夾興嘅，我摸唔到夾興嘅。摸唔到膠邊？係咯。頭嗰邊有去嘅喎。我摸唔到夾興嘅。哎呀，開喎！先頭下邊，先箍緊下邊，再箍上邊。我整埋幾樣啫。再攞埋上面先。打電話。喂，係。唔得都要今晚先得到啊！我哋喺沿岸都要四五點先翻到去啊！係啊，我要做埋呢邊嗰幾個客先啦，最俾得過去最俾電話你好冇？拜拜。
你幫我撳，你咪過師傅，啊，俾你過先，點啊？啊，俾你過先，嚇嚇，話有咩啊？係接錯線啊，我冇啦嘛。嚇？你叫影啲相嚟睇下先咧，你都唔影相俾我，仲係講唔加熱。佢上面有顯示朋友對碼噶嘛。你叫影相，我要等陣嘅，有時間要影啦。你睇下你執翻時等陣。啊，咁等你打埋電話先啦，打埋電話先啊。冇等啊，我幫撳名你先啊嘛。佢話唔介意啦，500聽日啫嘛。你唔計你問我，我睇到未睇過我張撚地咧，你揾膠嚟撩喎你叫。又話等陣間要影小雷果啊定咩啊？佢不停打幾次電話佢，我都話要撳名你先呀。乜偏？我同啊。下面嗰個條。老友，大家晒我新開課。咩啊？好，慢慢嚟。
攞嚟，攞嚟。收緊未？馬落粥啲，買啲馬啲紅葉湯飯下，落粥先落嘅。哇！嗰陣時間好多紅葉肉碎啊，嗰啲乸大啲嘛。係啊，攞紙巾抹乾啊！攞紙巾抹乾啊！買咯，你做咩啫？肉碎啊！呢家做個後頸啊！啊！做翻呢一套咯。啊！做翻呢套嘢嘛。4個到咯，如果分埋嘅話。